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澳洲護士 Luca 嘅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去 Cradle Mountain camping 2日。我而家就準備緊啲食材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擺落個保冰箱裏邊啦，就可以出發噶啦。依家時間係朝早9點鐘，咁我希望喺10點半前可以出門口啦，咁就可以大概中午嘅時間就到達 Cradle Mountain。好，咁就醃雞翼先。OK， 而家執齊晒嘢啦，可以出發。天氣幾正，拜拜 Turbo。睇下後座嘅乘客幾開心。由 Launceston 去 Cradle Mountain 開車2個鐘，喺中午時間就到達咗呢個 Discovery Park campsite。嚟到就去咗 reception 報到啦，職員就俾咗個 campsite map 我，講咗個 gate 嘅 passcode 俾我知。咁依家呢，我就去揾我個位啦。喺呢個位呢，有個 gate 要輸入密碼嘅。OK， 啱啱就到咗呢個 campsite， 我租咗一個 unpowered size 啦，咁就唔大嘅，佢就安排咗我呢個 Wombat Way 23號 area 咧，就係一架車嘅空間，再加後面呢個搭一個 shade 喺個車尾嗰度。咁如果係帳幕嘅話咧，就可以 set 一個帳幕喺度啦，都夠位嘅。好啦，咁佢其實就啱啱俾咗個 map 我啦，俾咗一張地圖我，佢就教我點行過嚟，踢呢一個嘢喺嗰個喺呢一個嘢上邊，我揾下先係啦，呢度有個位叫勾喺度，好，就係咁。啱啱咧就 set up 好呢個帳幕，咁今次咧呢個帳幕咧，我就開咗呢個側邊呢個位啦，咁就嘗試下一啲轉變啦。因為我平時咧就喺個車尾 show 俾大家睇，咁呢個係車尾啦。咁平時咧我就唔會喺呢邊開嘅，我會喺車尾呢邊打開啦。咁今次就嘗試下一啲唔同嘅轉變。咁我而家淨係 set 咗個帳幕啫，就未開台，未 set up 啲凳嘅。而且咧，今次咧，我為咗個帳幕可以拉得緊啲啦，唔會即係鬆鬆散散咁咧。因為我架車咧比較低啊，呢架 wagon 個車身比較矮啦。如果我拉得緊咧，車尾呢一個門咧係唔可以完全升高啦。如果佢完全升高咧，咁個帳幕就會再俾佢頂高，但係因為我落晒釘啦，就會拉得好緊啦。而家嗰個帳幕，所以呢個高度咧就唔會好高。咁雖然我本身都唔高啦，但係就會有少少壓頂嘅感覺。但係我覺得好過個帳幕拉得唔緊，如果大風嘅話咧，就會吹到搖下搖下啦。咁同埋呢一個 suction 咧，
因為上次俾個風吹得好勁咧，咁我就拉得緊啲。如果我將個門咧冚低咗之後咧，可能呢個會有唔同位啦，唔同位我可以再將呢個 suction 移位咁樣咯。即使係去露營咧，只係住2晚咧，都要保持呢2晚嘅家嘅整潔。嚟露營都要掃地㗎。呢個營地係需要收費嘅，而費用都比一般嘅營地稍為高一啲，但係廚房、廁所嘅設施都係唔錯。左手邊呢個係廁所浴室啦，右手邊嗰個就係廚房。廁所同浴室嘅乾淨程度都係唔錯嘅，每日都有人清潔。咁但係因為佢位於山上啦，佢嘅供應水係有限嘅，所以有限每人沖涼可能只係得4至5分鐘啦。而廚房嘅裝修都係非常之摩登同埋新淨嘅，非常之企理啦。有微波爐啊，有 toaster， 有水煲、爐頭、煮食嘅用具，仲有雪櫃。而且呢，佢個廁所、浴室同埋廚房呢，長期都有暖氣㗎，就算喺冬天應該都會覺得好溫暖咯。呢度有個抌垃圾嘅 area，rubbish and recycle area。喺露營食嘢咧特別餓㗎，咁肚餓咧啲嘢食咧就特別好食。咁介紹下呢個 campsite 啦，佢個價錢咧就應該係根據唔同嘅季節而有 peak 或者正常嘅。如果聖誕節嗰啲日子當然係貴啲啦，都好容易俾人 book 晒啦。我依家呢個日子咧係11月底左右。咁1晚嘅價錢係44蚊。我呢一個係 unpowered， 呢一個 site 係足夠一架車，我再搭一個 shade 或者有人可以紮帳幕啦。咁就冇電源提供嘅呢一個 site。咁有啲 power site 咧就會再貴啲啦，亦都有啲屋仔小木屋有基本嗰啲煮食設備啊、沖涼房啊，喺一間小木屋裏邊咯。至於揸車過嚟嘅路況係點呢？嗰啲路呢其實幾好揸，只不過呢到咗差唔多 Cradle Mountain 前嗰20零分鐘定半個鐘啊，就會比較多嗰啲好迂迴嘅彎路，但係唔係泥路啦，唔係 dirt road。呢度距離嗰個 Cradle Mountain 嘅步行距離，我睇咗 Google Map 大概10零分鐘啦。聽日呢就會步行去嗰度睇下，鍾意行山嘅人呢就可以去行山啦。其實上次嚟呢個天氣好差嘅，又落雨啦，又陰天啦。咁今次呢2日呢，我 check 咗天氣係好 perfect 嘅，希望就可以睇到好景色啦，同埋睇到 Wombat 啦。咖喱呢就食完啦。咁整下一餐之前呢，當然要洗嘢啦。雖然呢個 campsite 呢係有廚房啦，但係呢要行，唔係話行好遠，但係即係就算喺一啲免費嘅 campsite 都一樣啦，會盡量 minimize 自己嘅污水同埋食物殘渣。所以呢，我頭先食完咖喱呢，剩翻喺度嗰啲醬汁呢，就用啲 kitchen paper 或者紙啦咁樣抹咗佢，差唔多咁樣啦。然之後呢，我示範一下俾大家睇，我係點樣去用最少嘅水、最少嘅洗潔精去洗呢一個用具。水箱啦，擺喺呢一度啦。咁下邊整一個，呢個係 foldable 嘅膠盤啦，海綿啦，捽一捽先，開最少嘅水去沖佢。咁之後呢，就用洗潔精啦。啲啲嘅洗潔精，而家就去沖水啦。
咁就乾淨咗啦呢個鑊。當然你唔可以用喺屋企嘅乾淨程度係同去 camping 比較啦，但係呢個係我去 camping 可以做到嘅程度咯。咁然之後呢啲污水點啊？咁咧我就準備一個牛奶樽，呢個係吉嘅冇用嘅樽仔，咁我就將啲水倒落去。好，啲污水咧就之後再處理，咁就唔需要驚話無處可倒啊啲水。如果有咁多碗咧，就直接拎去廚房洗啦。我帶咗個燜燒杯，又帶咗一個湯包，喺香港嘅 website 訂過嚟，然後郵寄過嚟澳洲嘅。呢間叫做涼茶坊啦。咁呢包叫做霸王花螺片潤燥湯。咁咧好方便，一包已經 pack 好晒。跟住之後咧，我而家煲緊啲熱水啦，全部嘢擺落個燜燒杯度焗4個鐘，咁4個鐘後就可以飲噶啦。即係至少焗4個鐘，但係焗耐啲都係可以嘅。早晨啊，啱啱咧我就去咗刷牙洗面啦，同埋梳洗好啦。咁咧依家咧要做嘅嘢就係沖杯 milkshake 蛋白粉 milkshake， 就唔整咁多嘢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出發去 Cradle Mountain Visitor Centre。依家係9:45，依家咧就行去 Cradle Mountain Visitor Centre， 路程咧步行11分鐘，800米。目前嘅溫度係15度，覺得清涼，但係我都係着短褲又着風褸，有太陽照落嚟嗰時就暖啦。喺陰嘅地方咧就會有啲涼咯。琴日啱啱到埗嗰陣時入嚟咧，就係呢個 reception， 係啦。我覺得依家呢個 feel 咧係超 perfect 啦，唔熱但係唔凍，涼涼地，跟住天色勁正，揀啱日子嚟，都唔係揀嘅，因為我係咁啱 day off 咧，係呢幾日啦，天公造美啦。其實呢度望到啦，望到啊對面啦，嗰邊就係嗰個遊客中心啦。咁應該喺呢度過啦，啱啱見到前邊有啲人都係咁行過。
咁咧啱啱就俾咗 total 29.1，就包括咗呢個 Cradle Day Pass Adult 同埋 Shuttle Bus Cradle Day Pass Adult Shuttle Ticket。啲 Shuttle Bus 咧就10至15分鐘一班，最遲嗰班由呢個 Dove Lake 5點半駛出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度。個地圖咧有講話唔同嘅 walk 要幾耐啦，同埋有啲介紹講緊條路係難唔難行啊 ，easy、difficult、moderate、difficult。咁呢啲咧就係10分鐘、20分鐘嘅 walk 啦。咁有啲咧就40分鐘，有啲就去到2至3個鐘嘅 circuit。依家係10點鐘，搭咗 shuttle bus 嚟到 Ronnie Creek 呢個站落車。咁搭車嘅途中呢，就遇到工人搬緊冧咗喺路邊嘅樹，所以呢，巴士喺途中都停咗一段時間。咁落車嗰時已經10點50分左右，呢個站就比較多人落車。呢條路一開始都係木板步道，行一段路之後呢，就會有分岔路噶啦。咁大部分人呢，都會選擇行 Overland Track。如果以 Dove Lake Car Park 為終點，係會睇到 Crater Lake、Wombat Pool 同埋 Lake Lila， 可以欣賞到塔斯高山湖泊同埋草原啦、低地灌木嘅多層次景色嘅。但係因為我又想選擇一條比較人少啲嘅路，所以我就行咗 Lake Lila Track， 大概30至45分鐘，咁然後再上 Wombat Pool， 睇完 Wombat Pool 再行返落嚟，最後尾都係以 Dove Lake Car Park 為終點站。行到中段呢，就會變成呢啲沙石嘅路啦，就唔係嗰啲鋪咗木板嘅路啦。我拎咗呢兩條比較受歡迎嘅路徑去比較，兩條都係容易至中等嘅路徑。咁我自己係行咗表格右邊嗰條路嘅，相對地係少人行嘅。但係當然另外一條路多人行，應該係比較景色豐富多變啦，所以係各有各優點。我行呢段路呢，就比較多沙石嘅路，木板路呢就比較少，然後都會有啲部分係比較濕滑嘅，需要注意啦。就好似呢度咁啦，要踩住啲石頭渡過呢個水凼。依家時間係11點58分，從 Ronnie Creek 開始行，但係我行咗超過45分鐘啦，好似45分鐘。咁因為我行得慢啦，行下又停下影下嘢啦。而家行緊去 Wombat Pool， 個牌啱啱就話10分鐘，唔係，啱啱個牌話15分鐘，咁呢都幾多梯級。到啦。
見到啦。呢個湖個位置係比較隱蔽啦，四周圍都幾安靜㗎，淨係會聽到啲風聲啦、樹聲、雀仔聲，咁係一個非常之適合靜靜欣賞自然嘅地方。12:03啦，而家咁距離我開始行嗰陣時咧，過咗1個鐘頭15分鐘啦。我由 Warney Creek 行過去 Lake Lila， 然之後咧再嚟咗 Wombat Pool。咁而家睇完 Wombat Pool 啦，然後就向 Dove Lake 方向行，作為今日嘅最後一站。Dove Lake 位於 Cradle Mountain 嘅山腳下，係 Cradle Mountain 最受歡迎嘅景點之一。正面嘅景觀，湖面如鏡，環湖都有唔同嘅植物同埋景觀變化，包括溫帶雨林、灌木叢同埋高山風貌。Dove Lake Circuit 總長度6公里，係一個環湖步道，大概2至3個鐘。咁難度呢就係簡單至中等，適合大部分嘅遊客，所以係非常之受歡迎。都可以見到呢個地點係比較多遊客。嗰邊就係卡帕 Dove Lake 卡帕，行返去嗰度搭巴士。有啲位呢係有埋台燈。時間係1:48，咁我返嚟我個營位啦，準備去煮嘢食啦。太陽好好啊，我晾咗條褲喺度咧，乾得七七八八。琴日嗰個霸王花湯咧焗好噶啦，焗咗好耐啦。我用呢個爐去煮嘢，而家 lunch time 2:03。依家咧其實好想去沖涼，但係咧又未食嘢，所以咧就想快手啲煮少少嘢食先。咁煮好咗食咗呢啲嘢咧，咁就諗住沖個涼。個蘆筍咧出奇地好食，冇渣又爽脆，超正。冇人。我覺得咧喺呢個 Cradle Mountain Camping， 然後第2日朝早就行去 Cradle Mountain 嗰邊行山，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一般嚟講咧，你係特登朝早揸車過嚟呢邊，如果係 Launceston 嘅話，就2個鐘車程。晨咁早已經揸車或者坐車2個幾鐘嚟到呢度，再行山咧，其實就會幾攰嘅。然之後又要搭車返去你原本嚟個地方，或者咧，如果唔係 camping 嘅話咧，喺呢度附近都會有啲其他嘅 accommodation 嘅選擇。如果你係想行山咧，其實可以試下喺度 stay 咯，stay 1晚或者2晚，我覺得係都唔錯啊呢個選擇。呢一個 trip 嘅步伐就會比較慢啲啦，冇咁 rush， 冇咁趕。啱啱行去 reception 嗰度買，跟住喺 reception 嗰度呢，好似有個小士多咁嘅。如果唔夠食物呢，都可以喺嗰度買啲食物。啱啱去咗沖涼，諗住沖完涼返嚟先執枱啊，收拾呢度啲物品啦。跟住返到嚟就見到隻雀啦，隻黑色嘅雀，包薯片喺地下，偷食我啲薯片咯。今朝一起身入個帳幕呢，就見到有啲屎喺地下，係咩動物嘅屎啊？呢啲入人哋個帳幕度屙屎。琴晚呢，外面落雨啊，跟住個帳幕呢都濕咗。
依家個帳幕上面都係有水啦。所以咧，夜晚咧啲垃圾袋一定會抌咗佢啦，或者綁好佢拎上車度擺啦，唔會咁樣外露。呢個係我啱啱拎翻出嚟嘅啫。乾得七七八八喎，呢邊呢？呢邊冇太陽。中午12點，外面太陽唔錯，太陽出嚟啦。我都收拾得七七八八，而且去咗快速沖個涼啦，物品都已經收晒入去個車上面啦。最後就係個帳幕同埋個地啦，pack晒啲嘢就可以返屋企。Tell me about the people that you know who are trying to feel